如果你用過我哋嘅牙膏嘅，你就可以連上嚟講下，有冇人用過小圓姐姐嘅牙膏嘅？係啲牙齒有啲鬆鬆地嘅，經常啲牙齒爛嘅，有牙冇石嘅啊！我第一個連上嚟嘅，我自己私人送雙黃稅俾佢。講乜嘢啊？講牙膏啊？唔係啩？我自己私人送，因為今日我出錯啊嘛，今日我出錯，我自己私人送雙黃稅。有冇人用過呢個牙膏嘅？佢話送1兩嘅雙黃稅俾你，即刻連啊！有個喺度。香港嘅，我唔知道你點樣寄過去喎。我會連下你，我自己私人送噶，第一個連。Hello，咁我用過啲牙膏，你唔使送俾我啦，你唔使送俾我。不過我想同佢哋講講咗就要做到。你做乜設置咗私密嘅回關唔到你啊？阿 Vicky 嚟嘅，係咪 Ivy 啊 ？Ivy 嚟嘅，唔使送俾我啦，唔使送俾我啦。咁咧，其實咧就係呢隻牙膏咧，點解會覺得佢好好用咧？係因為我本身自己嗰個牙肉咧，成日都好痛嘅，日日都痛噶，痛到食唔到嘢噶。咁我試過好多隻牙膏都唔得，咁睇醫生都唔得。咁跟住我就試呢一個啦。咁用咗之後咧，隻牙肉真係冇腫同埋冇痛。咁嗰啲美白方面咧，其實佢係漸進式嘅，佢唔會用一次就會變白嘅。你要慢慢用，慢慢用，咁你就會發覺你啲牙會越嚟越白噶咯。咁同埋咧，佢用咗之後咧，就真係冇口氣嘅。咁同埋佢嗰個味咧就唔濃嘅，就唔驚話會揦到自己啊，或者係會覺得唔舒服咯。咁你用完之後就亦都唔會有好大陣牙膏味咁樣，一講嘢就會成個啲薄荷味咁樣散出嚟咯，係好自然噶咯。你聽唔聽到啊？我覺得好好。最重要一樣嘢就係你擠出嚟嗰陣時咧，佢係唔會黐咗一嚿膠喺個頭嗰度噶，佢每次都係好靚嘅，好靚嘅晶瑩剔透啊！佢唔會塞住喺嗰度咧，變咗一嚿嚿咁噶，所以咧，我覺得佢真係非常之好用。嗱，呢個香港嘅唔道德，佢就話會慢慢變白，唔係嗰個味道好清香，而且你有牙頭瘡啊，經常嗰啲牙齒啊，好敏感啊，好似我咁樣咧，你可以試下嘅。Ivy 話你講得非常之好，呢個永恆不變話，因為你試過，你真係試過呢個牙膏，而且我哋個牙膏咧，仲有點樣好用法咧？可以俾你試用1支嘅。你覺得唔好用咧，人哋咁有底氣嘅，後邊嗰4支你退翻佢，人哋蝕20蚊俾你，等你去試。其實你買咗之後，你唔會退噶啦，你信我，放心啊，99蚊。飲餐茶都喺度啦，你可以試下。特別是經常牙齦腫痛啊，跟住牙齦上火啊，呢啲朋友仔咧，你哋真係適合用。呢個係非常之有效，特別係牙痛嗰啲人真係好有效噶。阿文姐，嗱你問下文姐好唔好用啊？嗱呢個牙膏好唔好用啊？好啊好啊，我啲牙軟啊都未用得晒一支嘢，唔怕軟啊刷牙。好好用㗎咧，勁好用啊！唔係我回覆下先，唔係買嘢送雙黃啊，係頭先連冇嘢送雙黃㗎，唔係㗎，喂大佬你咪買啊！如果係咁樣嘅，蝕死咯！冇嘢送雙黃啊！梁仔你送俾我，梁仔你送俾我啊！你唔使送俾我啊！梁仔你送俾我用咗之後好好啊，慳翻成萬銀啊！我唔使套牙。乜嘢啊？我之前用咗6萬蚊去睇都睇唔好啊！嗰啲牙膏啊，我用咗你哋啲牙，唔使再整個第二隻新牙上去啊，止到痛啊！我都話俾你知，好好用噶啦，嗰個牙膏好好用噶啦，真係好好用。因為我之前用咗6萬蚊啊，都冇辦法可以令到我啲牙肉唔痛啊。所以我用過呢個之後，我真係唔痛啊，唔係講笑，呢個非常之好用啊！如果有牙痛嘅人，一定要試下。我冇咩必要講大話嘅，其實你買咗翻嚟，你99蚊，你買咗翻去，你可以用1個月。你覺得唔好用嘅，你退鳩柒翻佢就係啦。1個月退鳩柒翻佢，退4支，咁你白白賺咗1支，咁你覺得唔抵咩？就算佢吹牛咧，吹牛 B 咧，咁佢係乜嘢咧？咁你攞咗翻去，你用咗佢，你唔覺得好嘅咩？你唔覺得佢好抵嘅咩？一支都唔用得晒嘅，已經見效啦。我特別係你牙周有問題嘅朋友仔，你牙周有問題嘅朋友仔，你嘴角成日生飛滋嘅朋友仔，同埋過咗35歲之後，好容易有牙肉萎縮噶。你用呢一個之後咧，正常係唔會令到你好容易有牙肉萎縮咯，因為佢可以幫你嗰啲細菌清潔咗啲細菌去啊嘛。所以呢個同埋你用完之後，嗰啲牙肉會慢慢變粉紅粉紅咁樣噶。我啲牙齒咪咯，我啲牙齒好核突嘅，大家都知道啦。
我啲成棚假牙，成棚爛牙碌嚟㗎啦。但係佢都咁鳩抵嘅，99.9，人哋可以5支，俾1支你試。你去超市有冇咁樣去俾法㗎？你有冇？你走去就算某寶某音都冇啩，俾1支你去試1個月喎。冇錯。買一次